哋嘅整個化妝師 Gary 咧幫我哋做個真人示範嘅。咁因為我哋嘅 model 咧好開心咧邀請到啊馮嘉欣小姐咧幫我哋擔任 model 喎。好 Gary，其實我哋今次咧屋嗰個整個嘅系列咧都 focus 喺眼部嘅化妝品方面㗎。咁嚟緊你都會幫我哋咧提供一啲咧點樣去畫一個好靚嘅眼妝嘅 tips 咧？係啦，咁其實咧頭先我哋就打好晒底啦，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做一個最完美嘅眉毛嘅比例化妝法。咁其實咧好多時我都遇到好多女仔咧畫啲眉毛咧都 OK 嘅嚇，但係硬係唔夠完美嚇，因為咧畫一個好靚嘅眉毛咧，其實有幾個要點嘅。第一就係個形態，好多人個型唔靚啦。第二就係個顏色。係啦，即係可能好實啊咁。第三咧就係個持久度咯，即係可能啱畫完都幾靚，但係好易溶咗嚇。咁但係點樣可以 achieve 到呢三樣嘢咧？咁而家就睇下點樣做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手上呢一個就係最新嘅產品啦，頭先啱啱介紹咗嘅眉粉啦。咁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咧，佢有3個唔同深淺度嘅。咁其實咧原來眉毛咧唔可以係一個色過嘅。好多人就係一個色過咧畫到好實，咁就好似咧去紋完眉咁樣噶啦，好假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就由淺色開始嘅嚇，淺色咧就係擺喺眉頭嘅嚇。咁頭先我哋睇咗呢個盒裏邊嘅掃啦，咁其實可以 join 埋佢。咁粗呢邊咧就我嚟畫眉頭就最 good 啦。咁咧啱啱呢個掃嗰個闊度就係最完美嘅眉頭嗰一個闊度啦。咁但係好多人又唔知道應該去到邊度咧嚇，即係前啲定後啲嗱，好簡單嘅啫。我教你一個方法係好方便嘅，就係啱啱喺你眼睛前面過2 mm， 就係眉頭嗰個位置啦。係啦，過2 mm 就係最完美嘅啦。咁就做咗個眉頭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中間呢個顏色就做咧中間去到咧眉山嘅部分。好啦，咁眉山應該喺邊咧？嗱，其實咧最完美嘅比例咧就係喺眼尾。眼尾我哋計眼白最尾個點喎。有啲人計眼尾計到好厚咧，咁就好惡噶啦。眼白呢度對上最高點。好啦，咁我就點翻咧呢度實色啲，做眉山。咁而家開始咧可以轉用咧幼細啲嗰一個刷仔啦。咁已經咧前面嗰橛眉毛出咗嚟啦。而最後咧，我哋就係用最深色，而最深色呢一個眉粉咧，佢個質地同顏色都係唔同嘅。佢比較深色啲，因為呢一個位咧，我哋要清晰啲，望落去個人先夠精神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呢個控油嘅粉末，咁就冇咁易咧話因為出汗出油咧而唔見咗，因為呢啲位好多時會俾頭髮碰到嘅。咁就好多女仔朝頭早畫完條眉 OK，但係到下晝照下個鏡唔見咗一橛嘅話，眼眉咁就好肉酸。所以我哋最新嗰個眉粉咧，眼尾部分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持久嘅一個眉粉嘅粉體嚟嘅。嗱，我哋即刻睇到咧，因為呢個盒裏邊咧個設計幫你做好晒個顏色嘅分佈，加埋呢一個咁精緻嘅掃咧，咁其實你睇下好快就做咗一個好靚嘅眉型。咁我頭先咧仲未講咧眉尾應該去到邊度停咧，咁其實咧就係應該用翻呢一個掃咁樣度。鼻哥邊經過眼尾掂翻到呢個咧就係最完美嘅眉毛嘅比例啦。咁所以你跟住呢個方法咧，人人都可以畫到咧好靚嘅眉毛。咁當然啦，仲要配合翻呢個咁專業嘅眉粉嘅組合啦。好，咁我做埋呢邊先。嗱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兩邊係咪精神咗好多？畫好咗之後，好啦，咁跟住咧眉頭，跟住咧深啲色，跟住就去眉山。眉山就係咧眼尾之上最高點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最高點咧好緊要嘅，你可以自己 adjust 嘅。譬如有啲女仔個面好圓嘅咧，你不妨將眉山咧再拱高少少。哦。咁成個面咧會望佢長啲嘅啦。但係如果個面太瘦嘅女仔咧，你眉山唔好太高，拉翻低少少。又或者上翻頭先個網頁咧，又可以幫你揾到一個最完美嘅比例啦。冇錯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對於我係女仔嚟講，我都覺得眉山個位置其實係最難搞㗎。同埋仲要補充多一樣嘢咧，就係眉尾咧一定咧要係收尖先靚㗎，即係唔好咧叉開晒，收翻尖尖地咁樣先靚嘅。我而家呢邊咧睇得好清楚，嗰個眉尾用嗰個 tools 咧係好容易㗎。因為咧另外呢一邊係尖同埋斜角，咁你好容易就係畫到一個咧好靚嘅眉尾啦嚇。比較咧，記者朋友咧，台上面都有我哋嘅 tools 都可以拎嚟試下個喎。同埋佢好細隻咧個掃，你帶出街用咧好方便，咁就做到好完美嘅眉型啦。
咁跟住再 check 下兩邊嘅 balance 啦，嚇咁就 OK 㗎啦，好靚嚇，又易用。好。